喂 ，Hello！ 今日咧係我哋 KOF Gym 嘅特別節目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我已經諗咗幾個月好想做嘅 topic 嚟嘅，就係關於好多人咧都會覺得我跑步去減肥啦，但係我又好驚練粗個小腿喎。咁點樣跑步即係長跑法咧，我個小腿先唔會咁粗咧？所以今日咧我特登邀請咗一位嘉賓，佢就係 Kiwa 嚟同我哋咧分享一下呢個跑步心得嘅。嗱 ，Kiwa， 我想先問下你啦，你記唔記得我係點樣邀請你做呢個節目嘅咧？話說有一日咧，有個男仔啦，佢就喺 WhatsApp 度 send 咗我張 pat pat 照出嚟，但係嗰張相咧係其實大家去我 IG 都可以睇到嘅，就係一張泳衣相嚟嘅，就係咁樣咯。喂！你喺度做咩啊 Hello， 你喺度做咩你？我喺度做咩去。你唔係跑步啊嘛？唔係，我準備開會。咁你着到咁樣嘅？我啱啱做完運動。係咩？我以為你跑步添，我今日拍跑步嘢。係嘛？你繼續加油。啱啱準備去開會。點？ Yeah。 Hello，加油！係啊，繼續。 Thank you。你點都要出現喺每一個 channel。唔關事㗎，我。喂，我照剪落去得唔得？好，拜拜。搶咗鏡，我講翻先，你繼續講翻你個故仔先。你記唔記得我點樣邀請你先？哦，唔係就係有人 send 咗我張福利圖出嚟，跟住就話：誒你隻腳好似都唔錯喎。其實我係 focus 喺個小腿嗰度嘅，因為佢係點答？你呢個反應係咩啊？哦。因為我覺得自己唔係嗰啲好快指腳嘅女仔嚟嘅，同埋我係有經歷過極操啦，跟住慢慢練下或者做下唔同嘅運動，將佢變翻而家呢一個 shape 嘅。嗱，咁我就先定義翻一下先，喺呢個節目開始之前，我哋今日講嘅咧係關於一啲運動型嘅腳嘅形狀，就唔係話可能大家出街見到一啲唔做運動嘅男士或者女士咧，可能腳就冇乜太多肌肉嘅一個外形咁樣樣啦。所以今日我哋 focus 翻有訓練嘅人士去到講呢一集嘅。咁咧，我哋事不宜遲啊，先聽下阿 Kiwa 嘅經歷係點樣先。因為其實我由10歲開始咧就係田徑隊啦，而且跑嘅項目咧係短跑嘅，咁分別有100米啦、跨欄啦、跳遠啦，全部都係啲好爆炸性嘅嘢，所以我由中學成個階段去到18歲咧，嗰隻腳咧都係特別係大髀、小腿咧都係爆炸嘅肌肉型，大家睇翻我以前嘅相就會見到㗎啦。咁但係因為我要唱歌啦嘛，我要有行啊嘛，跟住嗰陣時仲要做女團喎，咁所以一去到入女團嘅時候就發覺，咦，我隻腳好似 a little bit 俾大家撞見咗少少，咁所以我就用咗起碼年幾2年嘅時間，係真係唔做啲爆發性嘅運動。咁我將嗰段時間咧，盡量就係拉筋啦，係做好多伸展嘅嘢，將佢啲肌肉咧就碌翻冇咁脹先。咁然後我就用一個長跑嘅方法，嗰次咧就係起碼1個星期跑2次10K， 咁係好 emphasize 10K 嘅，因為如果你短過10K 咧，for我嚟講咧，佢減得係冇咁快嘅。咁如果你 over 咗10K 太多嘅話咧，你有個人會太攰，即係用太多 energy。如果你嗰陣時係on diet 緊嘅話，例如你食番茄、食沙律嘅話，跑多過10K 咧係好容易會暈同埋虛脫嘅。咁所以 for我呢個體格嘅女仔嚟講咧，我覺得跑10K 對於我嚟講係減肥減得最好嘅。咁去到而家，我 on show 之前咧嗰1個禮拜我都係用10K 嚟減肥同埋 keep 翻嗰個體能咯。咁當然其實跑步特別係跑長跑咧，好多姿勢咧都會影響我哋究竟隻腳粗唔粗嘅。咁所以以下落嚟我哋就會分享一啲小技巧，等大家跑得腳有一啲有線條一啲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先同大家分享下，究竟跑姿上有啲咩機會會令到我哋嘅小腿會變得粗大啦。咁咧，頭先你又講過啦，你以前係玩呢個田徑隊，專玩短跑嘅。咁其實喺短跑嘅姿勢上面啦，有啲乜嘢嘅效果係會令到小腿出現呢個粗大嘅現象？因為短跑佢講求嗰個爆發性啊嘛，咁所以每一次我哋用力掟出去嗰下，你見我啱啱預備起咧，其實嗰個後腳小腿嗰下boom一聲係用得最多力嘅，咁就會令到佢嘅肌肉係咁突然之間膨脹。咁佢就慣性咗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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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時候，佢就會變咗粗大咯，嗰個肌肉。即係每一下都係用個前腳掌，再用個小腿爆出去。係啊，其實你見我每一步跨出去嘅時候，我落地嗰一嘢其實都係腳尖咁樣去落，再彈出去咧，咁就最快。但係咪要？因為我見到你跑得非常自然啦，你係咪要特登啲教練就係要一定係要咁樣練嘅？
因為如果短跑嚟講，你要速度啊嘛，所以我哋有一啲訓練咧，就係無論30米又好，60米又好，我哋都要練嗰個爆發力咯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女仔啦習慣咗嗰個爆發力嘅時候，其實你嘢嘢都用到嗰個小腿肌肉，就會好容易操咯。OK， 嗱好啦，咁你呢個咧真係比較上係專業運動員會發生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如果喺翻我哋一般嘅市民啊、一般嘅人啊，去到夜間跑步嘅時候，其實唔會用到呢種技巧去跑嘅。咁佢哋都有機會出現呢個狀況喎，就係可能好平常咁樣去到摁下咁跑。咁喺呢個動作之中，其實究竟佢哋出現咗啲咩問題，先令到佢哋有機會達成呢個小腿肥大嘅原理咧？因為其實摁下嘅期間，佢每一下重心落地，再反彈翻上去嘅時候，佢都係用緊小腿肌肉嘅話，你會 feel 到跑完係特別攰㗎，淨係呢個肌肉。但係如果正確去跑嘅時候，其實係成個身體嘅能量去跑啦，或者你個大髀個驅動力咧係會令你跑得舒服啲之餘，係成條腿嘅線條會好啲咯。OK， 嗱咁如果我用即係我講少少補充就係，如果我用健身重量訓練去理解啦，其實真係好似話你用一個好重嘅重量，但係咧仲好少嘅下數，就好似短跑咁樣，就好快跑完。但係你因為個刺激度太高，所以個肌肉會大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係話好似長跑咁樣，因為咧我哋可能用一個好輕嘅重量去到做一個肌肉嘅訓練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會做好多嘅下數，咁喺個疲勞同刺激嘅累積底下咧，個肌肉如果係真係集中喺前掌去摁嘅話咧，其實你個小腿係一樣都有機會變得好越嚟越大嘅。嗱咁咧，所以咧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同大家分享埋究竟建議嘅情況底下點樣跑，你個小腿唔會咁粗，同時你嘅跑步關節嘅各樣嘢都會健康啲咧。繼續。1對1、1對2健身教練服務，揾我哋幫你。有興趣 DM 或者 WhatsApp 我哋查詢詳情，預約試堂。係咁先，睇片繼續。係啦，咁我哋咧頭先就大概探討過啦，點解跑步會令到小腿粗啦？咁如果係咁嘅，我哋有冇啲咩建議可以俾翻一般嘅大眾啊？喺跑步嘅時候，會令到個腳嘅關節各樣嘢舒服啲之餘咧，個小腿都唔會咁易粗咧。我去同一個朋友跑步嘅話咧，我有試過留意到佢嘅跑姿，佢係好似你講第一嗰個係會揼地啦，咁同埋佢個方向係會向上咗嘅，即係好似個兔仔咁樣。係。咁你就會長期都跑得好似原地跑啦。咁所以我咧係有試過喺後邊督住佢嘅背脊，令到佢係一路向前跑。咁佢就會容易啲，令到成隻腳可以遞得前啲去跑咯。中前。係啦。OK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啦，嗰個最關鍵你向前啦，同埋係咪唔好俾個前腳掌去到做主動發力會最好咧？係嘅，即係。如果個長跑嚟講，通常你放鬆，等隻腳大髀跨出去嘅時候，就咁踏落地下跑就最舒服嘅。同埋隻手咧，成日咧都會見到咁樣噶嘛。咁如果你向上嘅話，咁你成個人就會抽咗向上咯。咁你會建議佢手點擺啊？其實就係放鬆擺喺旁邊。你見好多長跑嘅時候，佢哋個上身都唔係話喐得太犀利，唔會咁樣跑嘅。呢個係短跑。咁所以如果你係長跑，想跑得舒服而可以 keep 到呢個姿勢耐嘅話，我建議都係喺呢一個下邊嘅位置喐就 OK 噶啦。OK， 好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如果要腳瘦嘅話，係一定要拉筋啦，同埋放鬆翻嚿肌肉，因為其實你做完運動咧，佢已經係脹晒噶啦。即係如果你做埋啲爆發性或者你做錯咗動作嘅話咧，佢係極度脹嘅。咁所以我以前想將佢即係撫平翻啦，因為我都 train 咗好多年啊嘛。撫平翻嘅時候，我就會用嗰啲碌啊，即係一粒粒嗰啲咧，係啦，滾筒，跟住就會碌翻勻。特別係我哋最攰啊，一啲小腿肌啊或者 hamstring 啊嗰啲都會碌到佢啊，你覺得佢唔係繃緊嘅狀態。其實如果你勤力啲，每日碌，每日拉下筋，抹下大字馬，抹一字馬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快可以令到個線條靚翻咯。OK， 嗱咁大家咧聽到我哋今日俾咁充足嘅建議咧，嚟緊你自己跑步嘅時候就可以試下咁樣去做啦。咁啊，盡量避免你哋好驚小腿粗啊嘛。咁啊，盡量避免呢個情況。喂 Kira， 你覺得你難唔難追嘅咧？我覺得有心一定追到嘅，但係都係能力嘅問題啦。能力嘅問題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直接入局啦。而家我哋嗰 part 咧，我就要試下追阿 Kira。嗱，係點樣追？物理上嘅追。一陣佢跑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段距離佢長跑啦，因為我哋好見證到佢嘅速度㗎啦。但係我即管想試下，我啲咁多年嚟訓練肌肉嗰個忍受痛楚嘅程度，我可唔可以逼自己去盡地追得到佢？
但係其實我哋今日已經係減輕咗，仲本身諗住同你跑10K，點知你話跑得個2K。我驚你跑太長，你頂唔順，我真係追得到咋。唉，我真係就住你㗎，冇錯，Go！咁我哋跑之前，你係咪話會帶我做啲熱身先？我呢個熱身咧係我以前田徑隊嘅時候咧，即係大家都會排隊做嘅。係啦，我講其中一個啊，不如就係咁樣嘅。我褪後啲先。咁我哋會一直路咁樣去嘅，咁做完一個，做第二個，做第三個咁樣啦。咁咧隻腳咧就係要咁樣嚟跨一個隻腳嘅，係啦。咁做完呢邊咧，跟住就小碎步做第二邊小碎步咁樣嘅啫。係啦，不加入推。我啲筋咁柔軟，我係得啊！我係要嗰啲。冇爆胎呢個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咁啊，OK。好。做完跟住小碎步，係 keep 翻個 rhythm。係啦。好。我點解我做到好似弱智咁嘅大佬？出汗啦，係咪啊？好多汗啦已經。好，我哋跑啦。係。好。唔使就住我，你跑快啲得噶咯。我實追到嘅。係，睇下點啦，我就住啦。好。好。1、2、3，跑得，係去。加油。係，好加油。我進跟啦，我進跟啦。我哋一齊啦。係。唔係你試下俾一個速度我跟你，我真係唔得你先等我。咁樣咯。點啊？咁樣得唔得？好 OK 喎。而家暫時好 OK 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我都好就得人嘅。所以係追得到嘅。係啊。係 OK。能力嘅咯，睇下你持久性咯。好彩啊！而家俾啲貼士大家，我係都仲傾到嘅暫時。因為我係搞咗幾耐咧，我諗我對上一次比賽到而家就已經冇乜點跑啦，開始。就係建議大家去跑嘅姿勢啦。幾時翻去啊？拎住先係攰嘅。好攰啊！拎住。好晒啊！好攰好攰我真係好攰我要個5，我要個5。好攰啊！哇，同埋今日真係超級曬咯。跑完翻嚟有冇啲咩建議嘅呼吸啊？盡量一路 keep 住行，等自己可以唔好突然之間停咗，等嗰個心臟會適應咗多少少。我頭先係去到咧，我諗大概我哋過咗 Jason 未啊？頭先
中間差未過。跑㗎啦，即係我而家呢個狀我都幾中意全態。力跑啊，因為我去到最後咧，其實已經係，因為我都幾怕曬嘅，同埋我好容易暈嘅一個人咧，一去到好哇！曬咧，我就會我要咁樣樣。我要俾個重禮佢先。係多謝你今日陪我哋玩呢一集，耶！真係誒影唔到自己。無上光榮。同埋去到後半決咧，我哋啱啱咪有講姿勢呢樣嘢嘅係，我咪有講喺下邊嘅。係。你一開頭其實可以維持到，我相信係大家家庭觀眾都會覺得好簡單。但係你去到好攰嘅時候咧，個人咧會開始咁樣散啊，因為你冇力啦嘛。冇錯即。係個狀態係真會咁樣嘅。咁所以嗰個盡量就係可以吸大啖啲嘅氣，即係吸呼 hold 住翻你個人咯。如果唔係你太攰咧。I don't know，未必你會挫親啊！即係太用力去做一下咧，就會好易整。但係咧，如果呢個 cam 應該有影到我最後咧，係有做翻短跑嘅一個姿勢嘅，因為佢見到我有挫手，係啦，因為係想最後佢嚟爆埋。係啦，通常都係咁樣嘅。去到最後，我覺得你仲有100米左右，你都覺得未死得晒喎，咁咪慢慢加速咯。加速去到60米嘅時候，覺得咦都仲有得進喎，你咪用你嘅意志力去。挫手，你一挫手，你隻腳就會提高啲，咁就會攬大步啲咯。冇錯。好，你覺得我跑得快唔快？我睇唔到。知唔知點解你睇唔到啊？冇留意啫，咁啱。係啊。唉。你冇嘢啊嘛？你好似講唔到嘢。哇！你有滴汗添喎。唔係，我 OK 嘅。嗱，你。即係今集係主要課，即係女仔去做一啲小建議啦。咁我分享下我嗰陣時由一個運動員嘅身形，想去慢慢變翻少咁啲咁爆發性肌肉嘅身形嘅時候，如果你係想好似我哋咁樣試下用長跑去 keep 你嘅身形，去變得更加靚嘅話，唔好一嚟就跑10K。係啦，我驚你第一次就覺得哇咁辛苦喎，以後唔減啦，咁就會令自己嗰個心理壓力有啲大啊。咁所以你可以揾朋友陪啊，又或者你可以試下2K、4K、8K 咁樣慢慢加上去。咁可能你一個禮拜我跑咗3個禮拜之後，我試下10K 啦。係啦，你真係要去慢慢去掌握自己嘅節奏咯，即係唔好為咗衝個時間而去令到自己超級辛苦到繼續唔到呢一個 process 咯。冇錯啊！你睇下我2K 都攰到咁樣，仲學咩人？我一開波跑10K係咪先？所以慢慢循序漸進練上去啦。同埋如果想舒服啲跑咧，夜晚啊或者傍晚時間跑，真係會跑得舒服好多。個空氣流通啲，好似我哋啱啱咁樣暴曬咧，真係搞唔掂㗎，真係。冇錯，係搞唔掂啊！所以我再一次非常之多謝阿 Kira 肯同大家喺呢個天氣底下咧，同大家去分享我哋呢一集嘅健身資訊啦。所以大家覺得 OK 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晒我哋大家嘅 IG，Kira 嘅 IG， 我嘅 IG，佢嘅 YouTube channel。再次恭喜啊！佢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啱啱就有個成功過咗10萬。我哋希望佢更加個里程，即刻衝埋下個10萬。你哋都係。係啦，我哋都會努力㗎，加油！所以咧，大家記得 like、follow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所有嘅社交平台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睇下會再玩啲咩。拜拜。